詩篇103篇咁樣講，你要稱頌耶和華，不可忘記他所有的恩惠。人其實好容易記住未有嘅，就唔記得咗自己擁有嘅嘢。詩人提醒自己唔好忘記上帝所有嘅恩惠。有教會會喺新年嘅前一晚開感恩小組，每個人分享一年裏面3件感恩嘅事，發現其實上帝喺唔同弟兄姊妹身上都做咗好多嘅美事。有人得到力量面對病患，有人得到智慧處理關係，有人喺的哥嘅時候得到上帝嘅幫助。你今日都可以簡單寫一張感恩嘅 list， 3至5項就得，然後開聲活每一個祈禱。當你帶住感恩嘅心進入新嘅一年，亦都會帶住咁多嘅盼望同埋福氣。呢個係靈修1分鐘，我哋聽日再見。